各位观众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报道一个重要消息，作为中国人民解放军的海南號直升機項目已經抵達香港啦。今次海南號係同長沙號導彈驅逐艦一齊嚟嘅，會喺香港進行為期5日嘅訪問活動。喺佢哋抵達嘅時候，香港特別行政區嘅消防船特別噴射水柱，以水門裡歡迎佢哋，場面非常壯觀。之後喺安全洲碼頭亦都舉行着隆重嘅歡迎儀式。長沙南就停泊喺安全洲碼頭，海南南就停泊喺西灣洲上古碼頭。好多住喺堅尼地城嘅市民同埋軍事愛好者，一早就嚟到西灣海濱，希望可以近距離一睹呢兩艘軍艦嘅風采，仲爭住同軍艦影相留念。警方就派出咗好多人手維持秩序，確保現場安全同埋順暢。今次嘅訪問活動會開放俾香港同澳門嘅市民、學生等唔同嘅群體參觀，預計會有超過1萬人可以登上軍艦參觀。網上就有一個叫做西灣媽媽群嘅群組，有啲網民話佢哋已經通過內部途徑攞到參觀海南號嘅門票，不過小朋友就唔可以上艦，而且參觀嘅時候係唔可以影相嘅。講返呢兩艘軍艦 ，AS 海南號係中國自行研製嘅0750型兩棲供氣艦嘅首艦，佢嘅甲板設置平直，可以搭載30架唔同類型嘅直升機。另外仲有武艙，可以搭載2棲氣墊登陸艇同埋2棲戰車，擁有非常強大嘅立體登陸作戰能力。而長沙號就係中國海軍第2艘052D型導彈驅逐艦，佢擁有先進嘅雷達系統同埋導彈武器系統，具備強大嘅區域防空同埋對海作戰能力，所以被稱為航母編隊嘅帶刀護衛。今日嘅報道就到呢度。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有用嘅話，請你俾個 like 同埋訂閱我哋嘅頻道啦。下次再見。